呢一個綠置居啦，就開始揀樓啦咁啊都大家都好緊張啊，咁啊今日咧都收到好多嘅朋友啦，咁啊就問我個情況係點樣咁樣係啦，咁啊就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就首先揀樓日咧，成個流程係點樣嘅咧？咁有定個心理準備先啦咁啊就係每一步要做啲乜都需要知道下啦，同埋咧2分鐘內要即刻講要乜嘢單位，咁呢個就主任咧就唔俾你諗噶啦同埋咧主任咧你千祈唔好問主任意見喎，係啦，咁佢可能咧就好心做壞事，俾嗰啲唔係咁好嘅單位你咁樣嘅喎同埋咧帶齊要啲乜嘢咧咁樣，咁記住啦，唔好去錯居屋樂富喎，係去觀塘嗰個綠置居銷售中心喎，得唔得？咁應該都收到 SMS 啊，呢啲朋友係咪？好，我哋開始啦。咁首先咧就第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係啦，咁啊收到 SMS 個款係點樣嘅咧？咁啊唔好似呢個啦，房屋署今日咧就會郵寄揀樓信俾你啦，咁樣咁啊就話喺幾多號上午幾多點咧就會去銷售小組嗰度咧就開始揀樓啦，咁啊叫你咧早15分鐘去咁樣咯咁啊就有啲叫你唔好預先購買本票，有啲咧就叫你買本票。咁點解會咁樣嘅咧？咁樣睇下你會唔會係買一啲開放式單位啦？開放式單位嘅話咧，你買本票咧就會貴過佢要求你俾個5%，咁就唔需要買嘅如果你揀呢一個我哋叫做重置係啦嘅單位嘅話咧，就9000蚊本票得㗎咯喎，得唔得？咁啊7至10日後咧就開始揀㗎啦。咁如果你本身有轉數快嘅話，就唔需要買本票啦。其實係咪？我繼續咯噃。咁啊首先咧收到 SMS 之後咧，正常咧就2個工作天之後咧就會收到揀樓信。揀樓信個樣係咁樣嘅咁啊就如果係近排家有長者會揀先啦，或者係家有初生會揀先啦。咁所以咧，你就會咧就見到一個咁嘅通知書啦咁啊就教你去揀嘅 ，OK 嘛咁嘅時候咧，我哋睇睇咯喎。咁啊首先係啦，咁就佢會講埋俾你聽咧幾多點去揀樓咁樣嘅。咁你一定要帶個揀樓信去啦咁如果你本身係靠呢一個智方便去申請嘅話咧，咁啊就你唔會收到呢個揀樓信嘅啦。咁佢會 email 咧，我電郵咧就俾一個揀樓信你咁樣咯。咁你就 show 俾佢睇就可以入㗎啦。咁樣係啦，記住喎，你收到呢封信之後咧，5至7日之後咧就揀樓㗎啦。好，跟住咧就我建議咧就最早咧就係45分鐘前啦去到啦因為咧就要即係熟習啲個環境咧，個人都定啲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當然啦，我陪你揀樓網呢度咧都會係幫大家去即時做決策啦，睇翻有啲乜嘢嘅單位咧，其實係仲有得揀嘅咁樣，咁呢個咧我都會幫大家手嘅 ，OK 嘛？咁樣咁繼續咯噃。咁首先咧。係啦，咁去到嘅第一時間咧，就記得係睇下個大電視仲有啲咩單位咧係俾人揀咗啦。咁當然啦，之前嗰晚咧都會係做好呢一個功課，呢個好緊要嘅，得唔得？咁亦都同大家睇睇啦。咁就係咯，咁都需唔需要 mark 低咧？咁即係睇你心情嘅，其實都係咁睇翻咩單位咩層數係你心儀嘅，咁你可能咧預先之前嗰晚咧就做定功課咯或者咧喺可以咧就揀定先啦自己咁如果你用開陪你揀樓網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咧就係揀定你要2房定1房定係開放式都殺埋咁樣揀晒先咁樣，然後咧入到去嘅話咧就再呢一個係啦，就揀翻自己排列翻咁樣啦呢個好緊要嘅，得唔得？好，咁繼續咯噃。咁首先咧，仲有就係入到去啦。咁咩叫自己排列翻咧？咁樣，譬如有啲單位啦，咁譬如話咩2房大廳咁先算啦咁你首先排好個次序先譬如 let's say 呢度啦，係啦譬如你中意係18室先嘅，咁你咪排啱個次序先咯，跟住就到15室，如此類推咁樣跟翻去排先咁到時咧就唔會咁亂啦，得唔得咁樣？咁我呢個咧就跟房型去排先嘅。OK 嘛？好，繼續咯噃。咁首先咧就去到嘅時候咧，急唔急住即刻排隊咧？咁樣其實就完全冇關嘅喎。因為佢哋跟咗個籌號噶嘛即係有個優先次序噶嘛，唔係話你去到我10點半嗰節喎，我10點就排隊，唔係話你排隊先就揀先啊，絕對冇呢一樣嘢嘅，得唔得？因為佢跟次序嗌噶嘛。咁你排隊先咧，就其實個好處係咩？其實冇乜好處。
攰啊，反而咁樣嚇。咁你入去咧，其實係聽講座嘅啫，有一次係啦。咁啊，但係咧你要睇清楚喎。咁基本上幾多個人入去咧？咁樣其實都好睇主任嘅。譬如話居屋嚟講咧，有陣時咧交長者去俾3個人入去嚇。咁啊，其實咧就應該正常就最多2個人入去嘅啫嚇。咁樣咯，咁都好睇綠置居。綠置居到現時為止咧，都好似未試過俾3個人入去嘅嚇。咁樣。咁當然啦，如果你真係想3個人入去嘅話咧，咁我以前咧都試過係有人咧就話推輪椅咁樣，其中一個咧係要幫手推咁樣，咁或者係玩前後腳咯嚇。咁啊有啲人入咗去啦，咁之後咧第3個人咧就就唔知咩方法啦，俾封格褸信佢咁樣，等第3個人咧就遲啲先入去咁樣，咁都得㗎嚇，咁樣咯嚇。咁啊呢個咧俾大家參考嘅啫嚇，咁我唔係叫大家咁做啊，記住啊。咁記住喎嗱，申請人咧同埋準業主一定要入去，點解咧？因為申請人咧一定要做業主噶嘛，準業主咁更加要做業主啦，係嘛咁所以咧就你入去咧先至可以簽到個合約噶嘛，係咪先？咁所以一定要入去嘅噃，係啦。咁跟住咧成個流程咧就一陣再同大家簡介啦。咁首先要出席嗰個簡介會啦，其實就聽啲主任喺度講下成個流程嘅啫。咁你聽我講完之後咧，其實都唔需要聽都得噶啦。咁啊就跟住咧就揀單位啦，之後咧就俾本票啦或者俾轉數快啦尾數咧即係本票個尾數唔夠嘅就俾埋支票啦，咁樣係啦。咁啊就喺呢間 room 度咧就喺呢個室度咧就我哋聽講座咁解啫。之後咧就簽署嗰個買賣協議啦同埋聲明書嘅。咁啊之後咧就攞文件嘅話，成個流程就係咁樣嘅。我睇睇啦，頭先講過啦。通常咧就最多2個人入去啦，咁啊就你如果偷雞嘅話都可以試下3個嘅。嗱，揀到時段嚟講咧都即係綠置居通常都9點半，即係9點1節啦，10點半1節啦，12點1節啦。2點半咧就睇佢心情嘅啫。有時咧佢想快啲先會有嘅，否則咧都冇2點半嗰節嘅。即係話咧淨係做朝頭早咧，佢哋就收工啦，咁樣咯，得唔得？好，繼續啦噃。咁跟住咧入去聽講座咧，咁後面咧有個主任喺度講啦咁佢就喺度講翻成個買樓嘅流程咁啊都唔使理佢噶啦，咁佢講啲乜嘢都唔使理佢噶啦。咁啊最緊要咧到嗰陣時咧，你應該會睇到啲大電視咧會有啲單位已經流失緊咁你捉住個大電視唔好放啦咁你聽佢講咁多嘢唔代表你會即係你聽佢講多啲嘢，唔代表你會揀到好樓噶嘛冇關係嘅，所以唔需要聽佢講嘢咁啊有興趣先聽啦，得唔得咁樣咁你就周圍 𥄫 下啲單位有邊啲有流失咧咁樣得唔得？好緊要呢一個咁跟住咧佢下一步咧就選購單位咯喎。聽佢講座之後，咁啊有位小姐咧，即係你見到咧啲單位深水單位不斷冇咗嘅時候咧，呢個人咧其實就好驚好忐忑係啦。嗰個感覺咧係好似好噩夢咁樣得唔得咁啊呢個咧都值得去經歷一下嘅咁啊有啲人咧就會係成紮清單咁樣啦，水蛇春咁長啦，咁去攞資料啦咁啊譬如話將陪你揀網嘅朋友咧，咁基本上咧就可以啦用我嘅揀樓網咯就排好晒次序先係啦。咁啊如果個譬如話18室咁樣俾人揀晒就嚟揀晒啦，咁你咪可能就拉啲其他室上去咯。得唔得？就唔好使揾手抄其實咁啊快好多啦呢一個 OK 嘛咁有埋座向俾大家睇到嘅。咁跟住之後咧就佢會有一個職員啦未必係主任嚟㗎啦，呢一個就會嗌 number 啦。你去7號窗咁樣，你去8號窗咁樣咁就嗱即係佢一時間咧佢會嗌幾個幾組家庭入去咁你記住嗰陣時咧就盡快入去啦，盡快入去邊個早啲坐定，佢即刻嗌你嗰個名，即係嗌你嗰個編號啦再嗌你想要邊一個樓層咩單位咧係好緊要嘅咁但係如果佢係長者嘅話咧咁啊你要小心啲啦，咁啊會問長者一啲問題嘅係啦咁樣，咁記住咧就排坐咁樣啦就算你俾人嗌個 number 係遲啲嘅即係遲咗先入去，但係如果你早嗌嗰個單位個樓層同埋單位編號咧，咁亦都可以咧早揀樓嘅咁樣咯OK 嘛？咁記住咁佢通常咧見到長者嘅話，主任會有責問佢一個問題：你今日嚟做咩咁樣？嗱，你記住咧就彩排定咧，就係話買樓揀樓咁樣乜都得係啦，彩排定呢一個咁啊，如果係
長者有少少失智嘅話咧，可能咧你都要諗啲計仔啦咁樣咯，得唔得咁啊？跟住之後咧就即係有個得意嘅計仔話叫個長者戴口罩，跟住咧錄咗長者把聲都聽過嘅不過呢個咧又係人哋話俾我聽唔係建議大家咁樣做啊。好咁啊，跟住之後咧就你以為揀咗一個有一個咩？其實唔係嘅邊個搶先講咧，邊個就揀到噶啦。嗱，好似呢個 case 咁樣啦宏志苑九龍灣，你諗住揀呢一個單位，咁咧咁突然間咧發覺咧就係17、18個單位俾人揀咗喎，咁樣咁你開始即係唔係17、18 17樓18樓嘅呢一個樓層嘅單位俾人揀咗喎，咁樣咁你嗰陣時咧就亂啦開始。嗱，其實唔使亂嘅因為你有陪你揀得望咁樣咯。咁跟住咧個主任可能同你講話16樓未揀啦，揀16樓啦咁樣。跟住你千祈唔好信佢住點解咧？因為本身咧陪你揀得望已經幫你定好邊一個樓層咧係增運樓層，譬如話15樓啦係增旺晒井1業主、井2太太、井3長者嘅咁你揀15樓咧應該會好過揀16樓啦因為增運樓層咧就幫大家咧減少樓上滴水污染咯減少鄰居噪音污染咯亦都能減少垃圾防臭味污染咁樣嘅，得唔得？咁咯，加油啊大家咁點解我能夠講到咁多呢方面嘅知識咧？咁樣，因為本身喺好耐以前喺2022年嘅時候咧，我已經係創立咗呢個陪你揀樓網啦，我係創辦人嚟嘅就幫大家咧，就只需要入翻你嗰個將會居住嘅人嘅出生年月日咧，我就能夠幫大家定好咧，係啦，邊一個單位係較為適合你咯咁樣，亦都咧仲會幫大家有個推薦清單啦，就俾咗你話翻俾大家聽咧，你所揀個單位，譬如呢個03室，呢個110室咁樣，有幾多個樓層剩翻嘅，同埋咧每一個單位咧究竟係個座向係遠樓景定係近樓景定係半海景咁樣有半海景咩？有㗎不過唔多咯，其實咁今次個宏志苑如果座向邊咧都話翻俾大家聽咁樣咁就。9運嚟講，究竟係旺財定係旺丁嘅單位咧，我都會同你去分享翻咁樣嘅，同埋缺角咩嘅方位會影響到家庭邊一位成員咧，都會同你大家講翻咁樣咯。同埋咧個單位係同其中一個業主暫命相合定暫命不合咧，都會有顯示咁樣嘅，得唔得如果個單位咧就同大部分業主都暫命不合嘅話，就可能係考慮唔揀係啦。咁另外咧 click 翻每一個樓層啦，都會有翻你將會俾幾多錢同埋每月供幾多錢嘅資料嘅咁樓價方面咧業主即係啦會不斷 update 俾大家噶啦。咁另外啦，你想睇翻個房型揀唔揀到房嘅話咧，咁你再 click 翻呢一個門口啦，就見到嘅房型噶啦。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嗰個座向啦即係同埋嗰個景觀啦。好多時啲人咧以為咧就依 B 座可能近啟德多啲喎，應該容易啲望到海喎。咦，真係嘅咁樣係啦。咁我會有航拍機幫大家睇到有圖有真相因為咧前面啟業雨咧擋咗好多嘢，咁所以咧唔一定係你所揀嘅單位咧就會望到海。你記住我所講嘅嘢，得唔得？OK 嘛，咁都呢個咧就之前咧就用過陪你揀樓網嘅朋友啦嘅一啲嘅。同我講嘅多謝説話啦，咁我多謝佢哋先係啦。咁有時間大家可以睇睇。好，咁記住咯。咁講過啦，再陪你揀樓網嘅朋友咧，基本上咧我會喺之前，即係你揀樓日之前嗰日咧就會揾你嘅咁譬如話你11月31號揀樓，咁我就會喺11月30號夜晚咧就會揾你咁你記住咧登入翻個網站咧就話翻俾我聽你嗰個揀樓時段係幾時咯，得唔得？咁樣咯。咁就仲有就係通常咧你哋揀樓嘅時候咯咁我就會派一啲行情更新專員啦去睇翻有啲咩單位係揀咗嘅。咁所以咧就通常每一節啦揀完之後咧，譬如我10點半就會係 show 下，即係就會 show 翻嗰個 update 啦，11點45分 show 翻 update 啦13點45分又 show 翻 update 咁樣嘅，得唔得？咁咯，即係就唔能夠即時做翻更新，咁但係咧都會喺呢啲時段咧都會係更新翻俾大家嘅咁樣咯。咁到而家為止咧，基本上咧就已經有超過1426位朋友咧就 join 我呢個服務噶啦參加咗呢個陪你揀樓網係啦。
咁啊就係啦，咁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啊而家咧就只需要捐贈750蚊啦，就可以係用到全套嘅服務噶啦嚇。咁啊就我會喺每一個 live 啊，每一個短片上咗之後咧，就會將呢個捐贈額咧就會再加價咁樣嘅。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盡快去加入翻啦。咁啊個網址就係呢一個咯，得唔得？好 OK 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會去繼續講翻咯喎。咁啊有啲乜嘢我哋需要嘅咧？咁樣記住啦，個使費咧，我哋攞嚟咧就做翻呢一個係呢一個叫做去請呢個行程更新專員啦，同埋請程式人員啦去做嘅。之前咧綠置居2023啦最後個價格係1120加。好，繼續。好，咁繼續咯噃。咁啊，首先本票嚟講咧，基本上咧申唔申請本票啊咁樣。咁其實如果你本身有轉數快嘅話咧，都可以唔用本票都得嘅。咁但係要係肯定你個戶口係有足夠嘅金錢咯，得唔得？咁另外要俾幾多本票咧？咁樣咁原來咧要去銀行度出呢個67000蚊嘅本票嘅。咁出本票咧亦都有啲技巧嘅。咁啊，如果係譬如話銀行啦，通常咧你去出本票嘅時候咧，咁佢就會係收你50蚊至60蚊嗰個手續費咁樣嘅嚇。咁啊，但係咧如果你揾個長者，即係60歲或以上長者幫你去銀行出本票嘅話咧，咁其實咧就唔需要收錢都得嘅喎嚇。有啲銀行咧係幾好嘅咁樣啦。咁啊個本票嘅抬頭人係邊個咧？咪就係呢個香港房屋委員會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而家電子化喎，有冇辦法型啲啊？咁樣當然可以啦。你去到揀樓嘅時候咧，可以咧先擺定啲錢啦落去，即係先擺定足夠嘅訂金啦咁啊落去嗰個銀行戶口度啦，然後到時咧用轉數快都得嘅，係啦。咁啊就中間唔使 set 任何嘢噶啦。咁啊去到咧房署嘅職員咧會幫你去教你點樣做啦去進行呢一個轉數快嘅動作噶啦。好啦，咁另外啦，就如果係嗰個買樓嘅過程之中67000蚊夠俾訂金㗎啦，梗係唔夠啦。咁通常咧，譬如話好似呢個例子咁樣啦，你個樓價係200萬嘅，咁你要俾咧係5% 嘅訂金，即係200萬嘅5% 咧，咪就係10萬咯。咁點搞啊？咁樣唔夠喎，咁樣咁啊冇錯，10萬減翻銀行本票咧67000蚊，你仲剩翻33000蚊要交嘅。咁呢33000蚊咧，你可以用翻支票啦嘅形式，或者係呢一個繼續用翻轉數快都冇問題嘅。咁當然啦，支票嚟講咧，基本上邊個出嘅支票都冇所謂㗎啦。咁啊，我出都得你屋企人出又得，你啲朋友出都得嘅個支票。咁但係呢個抬頭咧都唔需要寫任何嘢嘅。咁當然啦，個支票要預早簽咗名先啦。點解嘅？咁樣就因為個抬頭嚟講咧，咁佢有部機房署有部機咧幫你好似打字機咁樣啦，打香港房屋委員會Hong Kong Housing Authority 落去個支票嗰度嘅，咁就免除咗你打錯字啦或者打錯銀碼嗰個問題啦。OK 嘛？咁希望呢啲資訊咧能夠幫到你啦咁樣，好加油啊大家！係啦 ，OK， 好，咁跟住咧就交完錢之後咁點咧？咁樣交完錢之後咧，銀行即係職員咧會即刻俾翻個收據你呢個收據咧就會包埋咧就即係收據之餘咧，仲有呢一個啦，叫印花稅嘅估值就係呢一個啦，印花稅估值咁啊就話翻俾你聽咧，就大概交幾多錢印花稅咁樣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其實都定咗噶啦，個印花稅咁樣記住咧，呢個印花稅嘅估值呢啲咧，佢就唔跟我哋買私樓咩不超過400萬呢個夠嘅，不超過400萬咧就100蚊稅啲唔跟嗰啲嘅係唔同計法嘅咁啊。至於點樣計咧，我就遲啲再同大家分享啦係一定唔同計法嘅。係啦，咁啊就如果問我嘅話咧，可能360萬咧之內咧都係加100蚊印花稅。如果過360萬咧，應該就會係多過100蚊嘅啦咁樣咯咁啊呢度咧都會有個印花稅個金額將會交幾多咁樣。嗱呢張嘢咧要 keep 得好好，知唔知啊？要 keep 得好好係啦咁啦，因為有陣時咧申請某一啲嘅動作啦，或者上律師樓咧，你都要俾呢份嘢去參考嘅。OK 嘛？OK， 好咁啊，跟住之後咧，仲有就係都慢慢咧，你會去即係可能等成半個鐘啦，先至咧就有主任咧係得閒咧，就同你去俾份買賣合
俾份買賣協議咧同聲明書你簽咁樣嘅，得唔得嚇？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嚇。咁就綠表需唔需要聲明書咧？咁樣咁都睇有陣時會睇佢心情嘅嚇。咁就正常咧資產審查咗噶啦嘛，你哋嚇咁就唔需要嘅。咁但係咧，如果佢有啲位咧覺得有問題嘅話咧，都會叫你就去報翻而家呢刻嚇嗰個聲明翻個資產嗰啲嘢都會嘅，得唔得？咁所以咧就平常心先啦嚇。簽完嗰個買賣協議嘅時候咧，最緊要咧，你影相好乜都好啦，留翻呢個 Schedule 5、Schedule 6、Schedule 7嚇。呢度咧就講翻 Schedule 5咧就講翻業主嘅英文名，有冇中文又冇啊？英文名嚇。咁purchaser 嘅 address 咧，你而家住緊邊呢個就冇乜重要嘅嚇，就個身份證號碼啦嚇。Schedule 6咧就講緊你買個單位係邊度，係啦，個樓喺邊度咁樣啦，個業權份數係幾多。Schedule 7咧就係講緊你買嗰個價錢係幾多嗱，呢個價錢都好緊要啦嚇，因為你要知道個買入價呢度，我唔識英文咯，冇關係嘅。咁總之 Schedule 7嗱，你認住呢個7字下低呢一度第一個銀碼咧就係你買嗰個銀碼啦。即係呢個我哋叫做綠字居價嚇，你唔使理原價呢啲，得唔得？咁呢啲咧，當你申請按揭嘅時候就有用嘅。記住宏志係可以申請按揭嘅咯，已經嚇。咁同埋呢一個咧就簽名嘅文件啦嚇。咁呢個就係嗰個買賣協議嘅簽名啦。OK 嘛？咁樣好，咁跟住咧又再出邊排坐啦，等多陣啦先至會成 pack 文件啦就攞走嚇，起碼等半個鐘至1個鐘嚇。唔喺觀塘嚟講咧，大把嘢食啦嚇，咁所以咧。出去揾嘢食，然後再翻嚟都冇所謂嘅，得唔得？咁仲有小心啲，大家小心啲嚇。完成咗之後咧，無論你出去又好乜都好啦，應該會好多agent 啦即係好多我又唔應該叫佢做騙徒嘅，總之有好多 agent 啦，或者係 banker 啦，會出去留守咧，就想你即刻做按揭。點解咧？因為咧宏志居亦已經可以即刻做按揭㗎啦！如果你買重售單位嘅話咧，更加可以即刻做啦，係咪？記住出邊咧喺呢個揀樓中心出邊咧，好多agent 咧係會攞咗你啲資料喎，所以你千祈唔好開心得滯咧，講你買咗邊一個單位啊，你姓乜啊俾佢哋嚇。如果唔係咧，佢哋就會周圍插旗㗎啦，得唔得？插咗旗咧，咁就你冇得揀去做按揭。即係冇得揀有呢個按揭轉介嗰啲㗎啦，咁同埋亦都小心啲啦，盡量唔好喺 WhatsApp 群組啦，留翻你要即係你嗰個住咩單位嘅資料啦，你姓乜嗰啲啦電話嗰啲啦，亦都唔好喺按揭轉介網度註冊啦不知名嗰啲啦，當然係得唔得？咁呢個好緊要嘅咁如果你俾咗嗰個單位地址資料咧，都有陣時已經賴咗嘢㗎啦，得唔得？咁佢都有機會幫你喺啲金融機構度插咗旗啦，咁你就冇㗎啦。咁分享下參豬嘅案例啦，咁譬如呢位朋友啦，喺按揭揀樓網嗰度啦或者同埋 agent 嗰度啦都講咗係啦，就俾咗資料佢。咁跟住咧金融機構咧就即係佢係想揾我幫佢做按揭轉介啦，但係之後發覺唔得俾人插咗旗咁樣，係啦，咁就唔可以用其他轉介咁樣咁呢啲咧就好慘啦咁出邊咧就話回0.1% 俾大家咁樣，居屋咧係回贈係少啲嘅，咁呢個係正常嘅。咁但係佢回0.1% 咧都真係好少啦咁就我之前個網站咧係會回0.16%，而家咧係0.17% 㗎啦，已經得唔得？咁咯咁所以咧記住啦成個按揭嘅流程咧唔好急咁而家咧通常都係先揾按揭轉介先嘅啦因為咧會有個按揭回贈俾大家通常咧就靠轉介啦如果你冇相熟嘅，你可以揾我咁我就通常咧都比同行係高嘅個轉介咁我就會幫你轉介俾呢一個喺按揭部做嘅匯豐、恒生、中銀嘅 banker 去幫你做按揭嘅。記住你屋企樓下嗰個銀行啲 banker 係唔熟嘅，係啦，好多時會做錯嘢添啊！我嗰啲係按揭部嘅，得唔得？咁本身咧係唔詳細講咁多啦，經我做呢一個轉介嘅話咧，我嘅轉介回贈咧就會去到0.17%。咁另外銀行本身都有回贈嘅銀行本身嘅回贈咧，佢獨立再俾你得唔得？咁樣咯咁就如果借300萬嘅話咧，咁我0.17%咧，即係呢個5100蚊咧，就會俾翻大家咁樣嘅 ，OK 嘛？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我就比同行較高啦，呢個係我嘅能夠做到俾大家嘅嘢，OK。
再提多次大家啦，咁啊而家距離揀樓咧仲有幾日嘅時間啫。如果你仲未開始做功課嘅話咧，咁你俾我幫下你啦嚇。咁啊你可以咧先去翻呢一個網址，填翻一個資料俾我啦，然後捐翻呢一個銀碼啦。咁我就會盡快喺24小時內咧幫大家開翻個陪你決策簡單網嘅戶口。咁你係用嗰度咧去睇翻啲景觀圖啊，去睇翻啲風水坐向啊，然後快快手手做功課咯。係啦，咁做功課係好緊要，好緊要嘅，唔好去到咧先至去問人嚇，咁人哋咧唔會係咁專業咧答到一個最好嘅答案俾你嘅嚇，自己做功課嚇，咁係一個最緊要嘅決定啦。咁亦都喺揀樓前嗰一日咧，記住我都會咧用 WhatsApp 去同大家聯絡啦嚇，咁你記住咧就收我短信嚇，唔好唔理我喎，咁我就會俾我啲專業意見你啦，去揀啲咩單位噶啦。好，希望幫到大家啦，到時見啦〜